陣間嘅話，我哋俾一啲大力嘅掌聲，多謝佢哋啊嚇！包括嘅咧就係我哋要多謝有大班同埋大班嫂，多謝兩位，仲要多謝嘅有史哥，多謝。咁啊送出咧我哋嘅 Internet Radio 同埋咧佢哋呢一餐飯就用啦，未有咁貴嘅一餐飯嘅，但我哋係專登嗌佢出嚟屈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成功啦，咁啊俾啲掌聲自己。好啦，另外仲有就有其他嘅嘉賓同埋我哋嘅院友啦，要多謝佢哋啦。咁仲有我哋咁多一班嘅主持咧，亦都有攞到禮物出嚟咧，就係俾大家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要俾啲掌聲啊！要多謝嘅就係我哋嘅王府婚宴專門店。有一個咧就咁靚嘅場地俾我哋啦，同埋咁美味嘅食物，多謝晒嚇！我哋已經係第2年喺呢度搞㗎啦，咁啊希望咧喺嚟緊日子嘅話咧，我哋有多啲嘅時間咧，可以同大家見面。好，跟住我哋要多謝嘅就有 Ideal Radio 嘅阿 Sam 啦，因為咧佢係 discount 咗俾我哋嗰啲嘅 Internet Radio 嘅，我哋都俾啲掌聲阿 Sam 哥嚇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後邊呢一個咁靚嘅 backdrop 咧，我哋要多謝嘅就係個 backdrop 嘅 sponsor， 就係阿 Joe 同埋 Elaine 喺邊度啊？我冇嚟到，好多謝晒兩位。好啦，仲有我哋嘅 artwork design 嘅 Alex 同埋阿 Bird， 多謝多謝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開始咧就會影相，咁啊要麻煩咧就係我哋咁多位嘅主持。